家咧就身處喺京都嘅河原町嗰度啊。咁呢一條片咧，主要係俾一啲初次嚟京都嘅人睇嘅。咁如果你係初次嚟京都嘅話咧，基本上都會嚟河原町呢個地方噶啦。咁呢一個地方咧，真係幾大下嘅。如果你嚟呢度玩嘅話咧，可能一日都未行得晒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一條片咧，將會話俾你聽，究竟有啲乜嘢路線咧係比較方便去行晒成個京都河原町，有啲咩鋪頭係必去必行嘅，都會喺呢一條片度話俾大家聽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身處喺呢一個阪急嘅河原町站3號出口啊。喺呢個3號出口隔離咧，就有一間好大間嘅迪士尼。喺迪士尼過對面馬路一直行咧，你就行緊去新京極同埋紫丁京極兩條商店街嘅方向㗎啦。咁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咧就喺呢一度嚟嘅，咁就係一個十字路口咁嘅位置啦。咁我哋依家準備咧係行過去阪急烏丸站同埋地下鐵4條站嘅嗰個方向嘅。呢個位置咧有一間寵物店啊，經常都有好多外國人咧會走入去睇下啲小動物啦。間唔中啲職員都會好主動抱啲小動物出嚟俾你抱下㗎。但今日啲小動物好似唔係咁精神喎。喺呢個寵物店繼續向前行咧，就會見到阪急河原町站6號出口啊。6號出口繼續行咧，就會見到有一間賣飯團嘅鋪頭啦。聽聞佢裏面嘅飯團咧都係用備長炭燒過嘅。咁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就已經係新京極嘅商店街㗎啦。其實新京極前面咧，仲有個紫京極嘅商店街嘅，佢哋兩條街咧係平排擺埋一齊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一次過行晒兩個商店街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入去呢個新京極嘅商店街嗰度行下先啦。咁行入新京極商店街冇耐咧，就會見到呢間 Luna Earth 嘅鋪頭。咁係專賣一啲女性嘅飾物啦，甚至乎咧有好多唔同款式嘅耳環，都係賣緊330 yen，勁抵。Luna Earth 對面估唔到有一間台灣嘢喎，聽聞嗰間鋪頭咧喺台灣嗰度紅到嚟日本。呢間 Meepik Cafe 咧，我哋之前去大阪嘅時候都有去過。入到去咧，你可以同啲迷你豬互動。呢間賣冬甩嘅鋪頭咧，長期都好多人排隊買啊！大家如果經過嘅話，都可以買嚟試下。有時節日佢仲會出一啲限定嘅冬甩，個樣都幾得意嘅。咁之前我哋嚟旅行嘅時候咧，都有嚟過呢一度㗎。裡面咧有貓頭鷹同埋貓嘅咖啡。咁我哋沿住呢個新京極商店街行到入嚟咧，就會見到我身後面呢個錦天滿宮。咁佢對住咧，呢度就係好多遊客成日行嘅錦市場啦。喺錦市場嗰個位置繼續行咧，就會見到有一間叫做 SPA 嘅鋪頭，裡面全部都係扭蛋機嚟嘅。如果喺 SPA 裏面揾唔到你嘅心水咧，行前少少比較空曠嘅位置咧，都仲有一間叫做 UFO Capture 嘅鋪頭㗎，裡面都仲有好多扭蛋機嘅。我哋依家咧行到呢個新京極嘅六角公園啦，就有一個地方俾大家坐喺度休息嘅。咁左手邊呢度咧就有間 Kura Sushi。好，咁行完新京極商店街呢條直路之後咧，見到呢個好大嘅 area 咧嘅右手邊咧就係紫京極商店街啦。行入去紫京極商店街，一入到去咧就會見到有間 Free Cons。呢間鋪頭咧，我哋之前喺京都車站嗰條片裏面都有介紹過噶啦。咁 Free Cons 隔離咧仲有一間 Can Do 嘅，不過裡面咧主要就係賣一啲文具嘅嘢居多咯。咁行到去中間嘅位置咧，就會見到呢間沖繩好出名嘅雪糕鋪頭 Blue Seal 啊。呢度紫京極咧又有一間 SPA， 但係呢間就細好多啦。啱啱新京極嗰間咧就大好多嘅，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。咁我哋咧啱啱已經行完新京極同埋隔離嘅紫京極嘅商店街啦。咁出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咁我哋就繼續向右行，就去嗰個烏丸站同埋4條站嗰個方向啦。喺新京極同埋紫京嘅商店街行出去冇耐咧，就會見到呢一間堪稱係平價版 Muji 嘅 Standard Product 啊。佢係 Daiso 旗下嘅新品牌嚟嘅。咁呢間 Standard Product 隔離咧都有一間 Daiso 可以行嘅。再行前少少咧，就係一間一蘭拉麵喺度，冇乜人排隊嘅喎。呢度咧有一間 cafe， 我哋之前行街行得攰嘅時候都有入去飲咖啡，裡面嘅咖啡沖得都幾好飲。
咁行到嗰條路嘅篤篤位置咧，就會去到呢個板吉烏丸站同埋地下鐵4條站啦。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喺呢2個站咧做起點，就行到去新京極同埋紫荊極嗰2條商店街嘅。咁我哋依家就過對面馬路行埋，就翻去迪士尼商店嗰一個位置啦。喺地下鐵4條站過條馬路行一陣咧，就會見到 Hands 呢個商場啦。裏面乜嘢都有賣嘅，電腦配件啊、文具啊、日用品都有賣嘅。咁行前少少嘅位置咧，就會有一間大丸百貨，但係咧裏面都係賣一啲比較高級嘅產品啦。我哋就從來都冇入過去嘅。咁我哋依家行完啱先同大家講迪士尼對住嘅嗰一條路啦，咁同埋都行咗新京極同埋紫丁京極之後咧，就沿住左手邊再繼續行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行嘅嗰個位咧，就係迪士尼嗰間鋪嘅呢個方向咯，即係我哋依家行緊呢一個方向。行前少少咧，就會嚟到呢一個 OPPA 嘅商場。咁呢個商場咧係比較多年輕人會走入去行嘅，有好多賣衫嘅地方啦。不過主要都係女裝為主。咁其實對面咧有一間好大間嘅 H&M 啊，呢間咧好似有成6層樓咁高嘅。咁大家嚟到咧都可以行下呢間咁大間 H&M。而呢間 Kittyland 都好值得去行嘅。底層咧有賣海賊王嘅商品啊，而頂層咧成層都係賣切卡哇嘅商品。呢間激安殿堂咧，你喺出邊睇就好似好細間咁，但係其實呢間咧係好大㗎，佢有好多層嘅。咁樣行到呢個位置咧，即係比較空曠少少嘅位置咧，有間壽司羅喺度嘅。咁如果你唔想食 Kura Sushi 咧，咁呢度都可以食到壽司羅嘅。咁呢間 C Plaza 咧就係得1層嘅啫，啱啱新京極嗰間 C Plaza 咧就有2層嘅。其實河園町咧都真係幾多寵物鋪啊！呢間已經係第3間，而呢間嗰啲小動物咧就比較活躍啲咯。好多時候我哋行河園町啊，都會專登走嚟睇一睇啲小動物嘅。咁呢間寵物鋪行前少少咧，就會見到呢個 Mina 嘅商場啦。裡面都係一啲大路嘅牌子啦，譬如話係 Uniqlo 啊、GU 啊同埋 Loft 咁樣。好，咁我哋依家行到嚟呢一度咧，會見到有一間松本清。咁行到嚟呢一度咧，基本上後面都冇乜嘢行啊。我哋之前都行過。咁我哋依家就行翻過對面，繼續行埋其他鋪頭啦。我哋就喺呢一個3條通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轉馬路去翻嗰個方向咯，即係一開頭嗰個方向。如果你係住喺河園町嘅話咧，其實呢度都有一間業務超市嘅，裡面賣嘅嘢咧都幾平下嘅。呢個 BAL 商場咧，裡面全部都係賣一啲名牌嘅嘢，但係咧最上面嗰層咧就有一間無印良品嘅。不過咧，我哋一般都係去呢個商場去廁所，因為覺得裡面啲廁所裝修咧都高級過人。呢間麻辣燙咧，唔知點解長期都超多人排隊咯，係真係排到去街尾都仲有㗎。呢間我哋都好想試，但係一直咁樣排隊咧，我哋都冇辦法試到。如果大家嚟到有機會有時間嚟排隊嘅話咧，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，好唔好食啊？呢間 BR 雪糕咧，日本好多地方都會有啊。之前就好似同柯南合作啦，咁依家就係 Hello Kitty。其實嗰個味道都 OK 嘅，大家可以嚟呢一間度食，打下卡咁樣都 OK 嘅。好，咁我哋依家行翻過嚟迪士尼呢一個位置啦，依家就帶大家行埋去鴨川嗰條路啦。咁我哋咧其實一開頭咧就係呢個地鐵站嗰個位啊嘛，就喺呢個河園町板急嗰個位啊嘛。咁依家咧我哋就會去埋呢一個方向咧，就去鴨川啦。咁其實行嚟鴨川呢條路嘅中途咧，呢度都有一間松本清可以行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帶大家行完成個4條河園町，咁啱先仲行埋新京極同埋紫丁京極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位於呢個鴨川。咁我希望大家都可以睇得明我哋嘅路線啦。咁呢個路線咧係我哋自己親身咧嘗試過，係我覺得係最好可以環繞成個河園町嘅一個路線嚟嘅。咁如果你有啲咩唔明嘅話，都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啦。如果你覺得呢一條路線可以幫到就嚟京都嘅你嘅話咧，都記得撳翻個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同埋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